較工整啲嘅分別，有個好唔同嘅風格。麻煩大家，麻煩完啦。係嗱，我唔識講嘢啊嚇，我又冇準備，我唔知道話原來要導賞。不過冇所謂啦，我哋到傾偈咁傾啦嚇。咁咧就嗱，頭先叫做咩師姐啊？鳳初師姐咧話以工筆啊，係嘛？頭先啱啱講完啦。係啊，好大寫意筆係，依家咁比較工整啲係啊。其實咧我呢啲畫咧就你話工筆咧又唔係工筆，話耳筆又唔係耳筆，就係咧我嘅諗法咧就係嗱，因為工筆同耳筆咧係喺傳統嚟講咧係一個平衡空間嚟嘅，兩個掂唔到嘅，即係工筆同寫意咧係分開一個畫種嘅。咁我依家就嘗試咧將工筆同寫意咧溝埋嚟畫，畫到咧即係可以咧大家咧互相輝映，互相咧就呢個對比啊加強嗰個即係個視覺效果同埋嗰個造型力嘅能力咁。因為如果我哋話呢個係工筆，亦都唔係太公平，佢唔係絕對工筆，唔係絕對工筆，比較喺耳筆底下佢係比較細少啲嘅寫，即係小寫意一啲，同大寫意係有個分別。咁所以我哋可以好仔細咁睇下佢嘅描繪。係啊，嗱，譬如好似呢啲位咧，呢啲啊真係好大寫意嘅，即係內邊嘅內結構啊，外邊嘅結構咧可能要勾翻啲線咧，又有啲工筆。但係工筆咧嘅線條係比較均勻啲嘅，我就刻意咧將個線條咧耳筆化、寫意化，譬如抑揚頓挫啊、輕重啊嗰啲咁樣都有嘅。咁就係咁啊！另外咧就係一樣嘢咧，就我又即係諗下咧之前咧就用黑筆畫樹枝，用深色嘅畫樹枝咧，就坊間咧就好多畫家都已經係咁畫噶啦。咁我又諗翻一個即係比較新啲嘅方法咧，就係用留白嘅方法嚟畫嗰啲樹枝。咁咧就睇下咧出嚟嘅效果咧會唔會咧同即係比較新啲，同埋與眾不同啲咁樣。咁就呢啲咧留白嘅。留白嘅方法嘅諗法咧，就好似阿師兄講啦，就係要咧有一種咧徒地反轉，即係要反轉嚟諗啦。咁個挑戰性係比較強啲啦。咁所以咧就嘗試就呢個方法咧就已經試咗好多年啦，試咗可能都十年8年啦。咁咧依家暫時咧就初步嘅構思咧就成咗，但係咧好多嘢咧仲有唔係好成熟嘅，仲係咧一個研究嘅階段，可能可以再深入落去嘅。越畫越精，越畫越精，到咗咧嗰個最尾個程度係點咧？我自己都唔知。暫時就係咁樣樣。咁呢張畫嘅構思咧就係咁樣嘅，就中間呢棵咧就呢啲咁多紋路咁多枝丫嘅樹形咧，就係我咧就係仿即係唔係仿啦，即係參考胡楊木啊，即係叫咩啊？我哋胡楊喺邊個地？喺沙漠嗰啲地方生長嗰啲胡楊好多，即係哇嗰啲係胡楊樹啊，嗰個生命力好強啊嘛，1000年不死，死後1000年不倒，倒後1000年不枯。咁咧嗰種精神咧就係即係我攞嚟咧象徵我自己啦，因為我老啦嘛，開始係嘛一路嗰度咧，即係皮膚啊、身形啊，或者甚至咧個人嘅精神狀態咧都係一個即係老人啦。咁好似呢棵樹咁老。咁但係呢棵樹咧，佢咧胡楊木咧生長喺一個好惡劣嘅環境嘅，沙漠啊，又冇咩邊有咁多呢啲咁嘅雲氣啊、水氣啊冇噶嘛。咁我咧將佢搬翻我哋南方，咁喺呢個南方嘅呢個環境下咧，就煥發一個新嘅生命，咁咧就咁有人話啦，胡楊木你畫畫胡楊木係一個喺沙漠喎，點解你搬到翻嚟又有水又有雲又有氣啊，又有呢咁大嘅武器啊咁啊？其實咧我畫畫咧，我諗畫畫咧就唔係畫真實嘅嘢，係畫我心入邊嘅嘢，係我心入邊嘅期許，就係想將呢個呢個胡楊木搬翻嚟我哋，即係依家嚟我哋香港咧生活得好開即係好幸福啦，環境又好好啦，係嘛？咁我好想咧將呢棵樹，即係將呢棵樹代表我翻嚟一個好好嘅環境入邊生活，煥發出新嘅生命，然後咧迎接呢啲雀仔啦，啲雀仔咧就係年輕嘅一代，迎接年輕嘅一代，同佢哋成個環境融埋一齊咁，就係嗰個
構思就係咁啊。個題目有個題目咧，就根據白居易嘅一句詩，就叫做分風自南來，吹我池上流。呢啲咁嘅雲霧咧，就係分風，我哋南方好溫暖嘅風啊，就係希望咧，我能夠喺呢個咁好嘅環境下咧，啊，能夠咧即係一路咧就煥發出新嘅生命啊！唔識講嘢嚇啊，而且又冇咩準備啊，意思就係咁咯。呢度咧就係咁嘅，呢度咧嗱，呢啲細筆呢啲大啊，呢啲係四季山水嘅。四季山水嗱，春夏秋冬啊，四季山水。咩四季山水咧？就呢啲咧有啲咧好，即係比較，即係大家睇咧就都比較寫實嘅景嚟嘅，係嘛？咁我就力求將呢四季嘅山水咧詩意化、唯美化，將佢咧朦朧，即係加強嗰啲嗱，譬如好似春天咧加強嗰個朦朧感，夏天咧就加強嗰個霧氣感，秋天加強嗰個明淨感。冬天加強嗰個即係歲感，即係沉睡佢咧。因為古人教我哋話春夏秋冬咧，即係有四個字嘅，就係春怡夏翠秋莊冬睡咁樣嘅。咁啊，我就力求捉住呢個感覺畫到咧，就令到好似我哋人咧，我哋觀者睇到之後咧，就郭熙教我哋嘅，就睇到呢張畫就產生咗四個願望，可學可望可玩可遊可居啊！點樣睇到入去睇咗呢張畫，就好想咧一齊企喺度慢慢再睇，可學可望啊嘛啊！跟住咧可行咧就睇咗之後咧就重新產生一個意念，就好想入去行一行啊！可望可行可遊，再咧望一望之後入咗去之後咧就行一片。好想喺呢個環境度行一片，到最尾咧唔捨得離開，仲要喺嗰度居住希望能夠達到呢個效果。咁我力求咧就係做到一個唯美真實嘅景有嘅，但係咧我要比真實嘅景仲要畫得靚，仲要吸引人去睇。你如果相片咧冇我哋呢啲筆墨，冇我哋自己心入邊，我哋畫家處理呢啲好有特徵嘅呢啲嗰啲美感就係咁啦，多謝袁啊，多謝咁啊，頭先我哋睇咗啲好大嘅寫意啦，又睇咗啲好寫實但係好鬆朦，我哋用咗好多虛實嘅方法去表達。咁跟住落嚟咧，就睇下李志雄先生佢嘅作品係點樣咯喎，好賣少少關子，我哋講到。